今日我哋講怡保人。Hello， 依家佢哋嚟到呢個新元朗呢度啊，大家就好多人啦，千祈唔好嚟啦你。怡保梗係飲怡保白咖啡啦。嚟得咯，可以打包咩？你哋要打包咩？靚女大個字白個 B， 梗係打包白個 B 啦，唔通打包茶樹咩？ OK，one step， two step， three step， four， five， six。如果你問我怡保有咩好玩嘅，作為一個怡保人，我會同你講，怡保根本冇咩好玩嘅。不過怡保出名山明水秀，有好多唔同嘅山窿啊、河流啊，我哋可以去感受大自然，仲好有機會影到好多好靚嘅相先。不過首先呢，你要好靚啦，冇咁啦，開玩笑啫，唔講邊有得笑呢？知道呢，我哋就可以睇好多懷舊嘅嘢啦。我就好建議咧，放低手機，感受一下呢個時光慢落嚟一刻，係非常之 chill 嘅。Camera， hi，hi，hi again，hi。馬來西亞呢，仲有好多地方呢，可以有好多機會同啲動物近距離接觸，仲有互動啊。例如可以睇到啲馬、羊啊、牛啊。你唔好講啊，有一啲先進嘅國家啊，要真正喺你面前體驗到呢啲動物啊，係好難嘅。所以呢，我哋都係好榮幸可以仲有呢個機會啊，俾啲小朋友真正接觸。大家最好做好防曬同護膚啊，因為好熱下嘅怡保。好多怡保人出外地做工嘅，翻親嚟怡保，梗係會剪下頭啊，做下美甲啊，洗翻個靚面啊，脫胎換骨咁樣，我都唔例外。哇！怡保剪嘅頭髮就是零舍不同。爸爸，跟媽媽。每一次嘅離別，我都相信我哋好快重逢。你哋有幾耐冇返過屋企見下屋企人呢？我要坐火車。我唔知你知唔知，不過我知你唔知，因為我都未講，你又點知呢？由怡保去到新山需要7粒鐘嘅旅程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出發。時間係非常之寶貴嘅，數喺呢7粒鐘入邊，我哋都唔會浪費一秒一分，所以我哋就一直食一直食，唔係喺度食就準備食，總之就係食。諗返起我上一次坐火車已經係10年前嘅事啦，真係時間過得好快。如果搵錢可以咁快，咁就好啦。其實我有啲嘢同你講，一路嘅風景我都冇睇，點解？因為你就係我睇過最靚嘅風景。你幹嘛？哎呦！肉麻嘅嘢我哋唔講咁多啦，話咁快7粒鐘旅程，我哋已經差唔多到尾聲啦。有時候我哋會覺得時間好耐，仲有好耐，問題一眨眼就已經過去咗啦。所以呢，我哋想做啲乜嘢啊，就去做啦，冇諗咁多啦。做人好簡單啫，冇諗咁複雜。係咁先啦，拜拜。做自己想做的事，就是我的人生呢。